大家好，今日嚟到葵廣啊，夾公仔界迎嚟呢個陀螺熱潮，我又點可以唔參與呢？喺找換店見到呢一台大洞口貨極滿啊，睇下試下可以出到幾多隻。大雕大甩係一個技術嘅對決啊！呢下好薄，哇咁都冇斷，哇已經係好極致嘅薄啦，都冇斷，睇嚟薄邊唔使諗住會斷。咁啊收爪比較準時嘅，個爪佢咧睇落應該可以吸角。咁我諗佢口身嗰部分咧應該係可以吸角出貨嘅。咁呢台其中一個缺點咧就係佢轉爪非常之厲害。咁比較考驗大家喺邊一個位置落爪，點樣去揈爪，務求咧就算自己吸唔到角，都唔會因為意外入爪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入爪基本上就係大雕噶啦，嘅薄身嘅部分咧更加大雕。咁我嘅策略咧，基本上都係等口身嗰邊對自己。呢一個係關鍵啊！全包睇嚟係有機會反卡嘅，我哋再試多次。果然係變得下放，咁帶貨同出貨嘅策略都有啦。咁跟住落嚟呢，就試下可唔可以執行到啦。呢度弧面向天，我哋試下吸角。哇，咁都吸到咁上，但係其實佢係有脫爪嘅，不過太貼玻璃有少少死位。試下另一盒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經常係出現呢個頂爪唔收，所以如果陀螺嘅位置太低呢，我就會選擇唔易收，由佢起嗰陣呢自己收爪，利用佢呢個延遲收爪呢，反而有機會吸到角。Goodbye。喂，使唔使掟到咁啊？不過陀螺包裝嘅質地呢本身比較光滑，所以好容易呢係會跣翻落嚟。呢度呢處理翻正門嗰個坑先。好，稍微墊高咗正門，依家再推啲陀螺落嚟。大家見到全包卡得靚呢係下放嘅，再喺後邊撥滿少少上嚟呢就可以平啦。我左邊起隻嗰盒呢抽埋上嚟先，咁呢個角度你會望到係真係大粒嘅。哇，薄邊真係好難脫啊！其實依家比較尷尬，希望斜波嗰啲呢可以推多啲落嚟正槍附近，但係斜波嗰啲呢都係薄邊對住我，咁就好難帶佢哋落嚟啦。依家斜波比較平滑，我試下拼正槍。OK， 依家其實仲好，佢斜波成個上滑梯咁樣，我試下拼最左邊嗰盒嘅吸角。OK， 咁呢個位置呢，因為台性關係呢，一定係變吸角嘅。但係就唔知吸唔吸得起啦。再試多少少，如果唔得就要拼其他啦。爪位都係冇轉啱，要一爪托住左邊個底。有啦，薄鐵出貨。咁依家其實45號角嗰個平台呢係好靚嘅，我哋試下有冇辦法帶多盒上去。你翻咗一盒上去，你試下吸角。有戴口罩嘅？係啊。舒服咩？唔係啊。有驚喜？係啊。我成功屈啊！哇，啱啱好重心唔夠過，依家可能要試下篤佢落去。薄邊向洞口係冇可能直接入爪噶啦。咩聲？咩嚟㗎？哇！我陀螺仲喺窗位啊！哇！原來係銀河潮上嘅邀請啊！夾公仔有佢嘅技巧同埋細節，好似銀河潮上呢啲抽獎 app 呢都有佢嘅技巧嘅。咁難得有呢個機會，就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嗱，中間嗰3個呢，就係佢嘅核心玩法：黑相、一番賞同埋歡樂派對。黑相呢，其實即係網絡版嘅幸運台。如果平時中意玩幸運台嘅觀眾呢，就可以試下呢一度嘅黑相啦。賠率呢高過市面上好多嘅幸運台，
除咗 Pokemon 卡、Jellycat、Pop-Mart 呢啲熱門產品之外呢，而 iPhone、PS5 都有得抽。咁今日呢，我就希望可以喺呢度抽到一啲當紅嘅 Pokemon 卡啦。咁呢度求其揀一個 Pokemon 卡嘅主題撳入去啦。嗱，畫面中呢個 SP 相呢，就係中獎嘅獎品池啦。如果冇抽中呢，你就會得到呢個 D 相。咁基本上大家都會攞嚟回收翻做點數，再攞翻嚟抽獎。Hash 相點解叫 Hash 呢？其實我哋每次抽獎呢，係抽緊一個 number， 呢個 number 呢，就係叫做哈希值啦。例如呢個卡池最貴嘅獎莉莉亞呢，哈希值係0到19。如果你抽出嚟嘅哈希值係0到19之中嘅其中一個數字呢，咁你就會得到呢張卡啦。好啦，重點嚟啦，點解要叫做 Hash 呢？如果你撳入去規則呢，你就會見到呢，我哋平時抽出嚟嘅呢個哈希值呢，會將我哋當下抽獎嘅時間呢放埋入去計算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可以俾大家完全隨機公平抽獎嘅底氣啦。好啦，咁我今日想追擊嘅主要目標呢，就係 Pokemon PSA 10嘅鑑定卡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抽嘅話呢，你可以留意下，有啲卡呢，佢價值比較高嘅，但佢未必係鑑定卡嚟嘅。好似呢一張寫住流通品上，咁佢應該就唔係鑑定卡啦。如果佢係 PSA 10分嘅鑑定卡呢，你撳入去呢，佢係會寫住嘅。如果你好似我咁追求10分卡呢，你就可以跟住我去呢一個卡池啦。呢個伊貝家族嘅卡池呢，全部都係10分卡嚟嘅。咁只要一中獎呢，我就係中鑑定卡啦。你講咗咁耐，依家就試下抽。綠油油嘅一片，再嚟，都係唔中啊！咁喺香港嘅市場裏邊呢，都係鑑定卡會流通過裸卡多啲嘅。香港人係的確比較重視一啲品質保證。喂，中咗啦！冰伊貝 EX PSA 10，我應該抽咗40抽啫喎，今日有啲暈啊！好，抽完 Pokemon 卡呢，我哋試下去揾下有冇一啲好抽嘅 Jellycat。鑑定卡價值高到傻咗，咁 Jellycat 呢價值相對低啲呢，咁呢度每一抽呢個價錢呢就低好多啦。咁同頭先一樣啊，我寧願中價位嘅獎品多啲，起碼我中 SP 相嗰陣呢可以中到啲有價值嘅嘢。呢個獎品池好似唔錯喎，佢仲有最新嘅系列，一中直接俾你3隻喎。我哋試下抽呢個，冇啊，再抽，中！ What the？ 喂，你好大都俾 Jellycat 我啊！唔得，再揾另一個獎品池先。不過頭先第2個10抽就中咗啦。咦？呢個獎品池好似唔錯，啲款式好似都比較受歡迎。我哋試下呢個。呢排呢個市場啲嘢都好懷舊啊，可能過多半年喺夾公仔機呢，應該係夾超速搖搖啊！又嚟？哇！今日神運喎，運氣極好，中咗個土。講真，用同樣價錢玩幸運台，有冇中到咁多獎先？原來一次過中2隻，比我想象中更加易中。既然抽到，咁我哋再試其他池啦。咁頭先同大家講過呢個哈希值啊，其實我哋可以喺中獎記錄呢睇翻自己其實抽到邊一個 number 嘅。好啦，上面中 SP 上呢個呢就係我啦。咁打開嚟睇呢，你會見到哈希值7172同埋4841。就係隻紅同個土嘅 Hash 值啦。好，咁再睇下有冇啲啱心水嘅 Jellycat 先。呢個時候呢，大家可以入去背包嗰度，揀翻你抽出嚟嘅集相，撳呢個相品回收呢，咁你就可以將佢哋轉翻做點數，然後再用點數抽其他嘅 product 啦。咁呢度我哋以小博大，將 Samuel 公仔攞埋去回收。現實中應該好難揾到人陪你回收呢啲雜貨。好，回收完呢，我哋試下將呢啲點數呢去抽一啲實用啲嘅商品。其實 Hash 相呢有分高爆相同埋銀河相嘅。高爆相呢通常就係我哋頭先嗰啲潮流嘅 product。顧名思義，的確係比較高爆易中嘅。銀河相呢就會係一啲特別啲嘅 product，或者係一啲單價特別高嘅。呢個世界盃應該係新嘅。有啲波衫或者係紀念品。飾木都有，咁即係佢唔係一個系列嘅 product，佢將同世界盃有關嘅嘢呢都打包埋一齊俾你抽。當然唔少得 Labubu 啦。好，我哋銀河相小試10抽。原來細獎仲有呢個世界盃嘅鎖匙扣。不過我自己呢就唔係好睇波嘅，
咁10抽就算啦。我哋過一番賞呢度睇下，咁佢會分返開係綠版定係日版。日版呢，二手市場嘅價值就高啲，但係如果你係自留嘅呢，你會拆開擺喺屋企嘅話呢，其實日版、綠版入邊嗰個 figure 呢係一模一樣嘅，所以自留嘅話呢係唔需要特登揀日版嘅。咁最近有一款 One Piece 嘅一番賞呢，係我比較想要嘅，就係呢套啦。我目標呢就係佢嘅 B 賞暴走緊嘅喬巴。咁另外佢呢個 Dog 賞呢，卡古嘅收納盒呢都好搞笑。咁試下冇辦法帶一隻返屋企啦。嗱，抽之前呢，要睇下其他嘅盤個情況點樣先，有機會個賠率呢會好過你依家呢個嘅。咁你見到呢度3 set 一番賞，咁有一 set 已經抽晒㗎啦，剩低2箱呢，一 set 冇路飛，一 set 冇喬巴，咁我就揀有喬巴嗰款啦。咁首先我要撳下邊個掣排隊嘅，咁當然依家呢條隊呢係冇人嘅。輪到你嗰陣呢，你會見到佢開始倒數啦。咁喺呢個時限之內呢，你就可以 keep 住抽啦。哇！3抽直中咗我想要嗰隻喬巴，我覺得我今日嘅運氣唔係講笑。開始覺得自己應該要食住個勢，抽啲再高價值啲嘅嘢。好，我哋試埋最後一個玩法。咁呢個歡樂派對呢，主要就係玩呢個對對碰嘅遊戲。咁入邊嘅獎品呢，都係比較高價值嘅，仲有一啲 GK 添。好，我哋試下呢個宮崎駿嘅 figure，睇下佢有咩 product 先。哇！呢個 GK 都幾貴。咁我哋依家試下啦。其實個玩法呢就好簡單嘅，一陣呢個畫面就會有9隻牌，咁你見到相同嘅牌呢，就一對一對咁樣抽佢出嚟，你每抽咗一對呢，就會補翻1隻俾你，咁到最後呢，你抽得特別多或者特別少呢，個獎呢價值都會高啲嘅。另外呢，你可以喺呢一度事先向某一張卡許願，咁呢張卡呢，喺一陣嘅環節嗰度呢，每出現一次呢，系統呢就會補多1張牌俾你，呢個呢，就係你衝高分嘅關鍵啦。黑貓呢，代表唔吉祥。我哋呢度反其道而行，我哋就揀黑貓。好，咁呢個畫面已經有2對啦。揀完呢對呢，佢就會燒走咗，補多1隻喺下邊。睇下有冇機會抽多幾隻黑貓，補多幾隻牌俾我。黑貓出現啦，你見到右上角呢，額外次數變咗1啦。咁一陣揾唔到相同嘅牌之後呢，佢就會自動俾多隻你嘅。好，燒埋呢對睇下仲有冇機會先。冇啦，咁呢一局就完咗啦，得5對，睇嚟黑貓真係唔係好旺我啊。好，咁我哋試下轉玩 Pokemon 卡，睇下個獎品池先。如果你係2對以內或者7對以上呢，咁就啲獎品開始有價值啦。咁我而家試下玩一次先。OK， 許願揀比卡超，實冇死。喂，一隻比卡超都冇嘅，不過有4對喺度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開始喎。比卡超出現啦，咁我會多1張卡啦。OK， 第5對，第6對都嚟啦，嚟多張。哎呀，差1張，唔得，再嚟多次，差少少。今次向波波球許願，有2張波波球，咁額外嘅卡數呢就多咗2張啦。好，第3對、第4對，冇對，咁依家補卡啦，同埋依家又多1張波波球，哇，再多1張，嚟多對，有第7對啦，第8對，補1張，又係波波球補多張，哇，第9對啦，第10對啦，第10對有咩獎啊？哇，11對，完啦，11對，SP 賞睇下咩嚟先，哦，係 SAR 卡，不過唔係鑑定卡嚟嘅。OK， 又到咗清算嘅時候啦，我哋依家要秋後算賬，攞返啲點數。又多返500-600蚊俾我繼續抽啦。好，
好，既然今日係大收穫，唔係大出血嘅話呢，我哋試下挑戰一啲高價值啲嘅獎。好，我哋去翻一開始呢個莉莉艾嘅獎品池，高風險高收益，睇下有冇機會抽個高價值啲嘅獎出嚟。What？ 第一個10抽就中咗，哇！咁即係跟住落嚟嗰幾十抽都係免費送俾我嘅。大家睇下，第9抽中嘅。好，我哋繼續抽，跟住我哋幾十抽都輕鬆冇壓力啊！喂，講笑啫，你唔好全部都唔中喎。哇，又中！哇，究竟我好彩定係真係咁易中？今次23抽就中咗，即係再送多幾十抽免費嘅俾我。哇，又中！ OK， 即係呢張都係免費嘅。好，繼續抽。哇，又中！我覺得我一陣應該要落去樓下買6合彩啊！大家見到啦，真係7抽中咗。好，繼續抽。我應該仲有好幾十抽都係免費嘅。死啦，有啲不祥嘅預感。喂，運氣用晒啦，咁快？唔通我前面贏得太多，依家要我拉返平手？喂，真係冇再中嘞喎！依頭講完，喂，中粒糖，安慰獎嚟嘅喎。好，咁我決定見好就收。咁如果大家睇到呢一度呢，銀河潮上呢俾咗個福利活動大家。咁喺我呢條片上映嘅7日之內呢，只要你哋抽到哈希值500以內嘅獎品，而且尾數呢係今期嘅幸運數字7嘅話呢，記得即刻截圖 send 俾客服。咁你呢就可以得到多一份相同嘅獎品啦。咁呢份額外送嘅獎品呢，你可以照常出貨，又或者換翻做點數又得。好，咁記得哈希值係點樣睇嘅呢？我哋可以喺呢個抽獎版面嗰度呢撳中獎記錄。咁呢度呢就會顯示咗你頭先抽出嚟嘅獎品嘅哈希值啦。記住需要係500以內，同埋尾數係7啊。大家都可以嚟拼下運氣嘅。不過記住要量力而為啊。好，咁如果大家想玩嘅話呢，可以去邊一度下載呢？大家可以直接掃畫面嘅呢一個 QR code， 又或者去我條片下面嘅資訊欄撳入條 link 嗰度呢，咁你就可以下載同埋安裝銀河潮上啦。入咗去之後呢，望下你嘅右下方會寫住8元號禮同埋客服嘅。咁你撳入去呢個客服呢，你就會見到呢個客服嘅 QR code， 加咗去做 Line 嘅好友之後呢，你就會得到禮包碼。之後你就可以返去8元號禮嗰度輸入禮包碼領取呢個優惠券啦。詳情呢，大家可以撳入上方新人攻略嗰度呢，睇翻清楚成個流程嘅。領取完呢，你就可以去主頁我的優惠券嗰度呢，你就可以睇翻自己有啲咩優惠券啦。另外今個月呢，佢仲有一個福利活動，我哋可以去互動專區呢度撳入呢個6月新用戶專屬福利，撳馬上參加，輸入畫面中呢個福利房密碼呢，你就可以參加抽獎啦。咁抽係抽咩呢？就係呢張比卡超 EX 嘅 PSA 10啦。咁今日呢，我都會將我抽到嘅獎品擺喺福利屋嗰度俾大家抽獎嘅。大家可以用畫面中呢個福利房密碼呢，入去我間福利房嗰度進行抽獎啦。好，咁跟住落嚟呢，咦？睇嚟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翻去找換店啦。翻嚟呢度，槍位仲喺度，嘅博應該唔會嘅，我哋試下壓佢落去啊。憑佢個底停呢，應該可以單爪篤佢落洞。個爪位差少少，我稍微逼佢向洞口少少先。始終佢嘅重心大部分都喺個底座嗰度。好，唔可以再推啦，再推佢跌落個坑度。依家壓佢落去，完美操作啊！咁跟住落嚟呢，槍位冇乜貨噶啦，試下帶唔帶到貨過嚟啦。全包繼續反卡過嚟，不過方向唔係咁好啊，薄面對自己。睇下仲有冇得抽啲嘢上嚟嗰個垂滑梯先。薄邊入爪就冇啦。不過佢推咗下面嗰盒過嚟，試下吸角。Nice。OK， 好靚嘅吸角花嚟。依家機會啦，後邊向自己試下吸角出貨。哦，隻公仔機啊！係嘅，公仔機嚟嘅。幾得意喎！呢下 OK 成功吸出貨。OK， 咁依個台面其實都係靚嘅，咁我睇下我帶唔帶到其他貨過嚟啦。呢下冇反卡添。
入爪側面呢，基本上都一定係雕㗎啦。有冇辦法撥佢落嚟呢？哇！差啲外雕出貨啊！我呢個2樓吸角，睇下有冇機會啊！好，哎呀，薄得滯。哇！佢刮到擋板早咗脱啊！睇嚟個1樓唔夠高啊！個底座刮擋板刮得太多啦。我試下轉吸左邊嘅角，哇！都係唔得，但係再吸多啲就入爪㗎啦喎。哇！呢下竟然都吸唔起，哇！呢個真係嘅拍嘅痛苦，你又唔走得，但又出唔到貨，睇嚟冇辦法啦，我哋拼多次全包。哇！掟咗去呢邊，內雕碌返落嚟正槍啊！其實頭先嘅側槍可以試下甩打。好，依家試下繼續吸後邊啊！哇！點搞啊呢下？呢個情況吸角應該更加吸唔起，你只能夠入爪直拼。呢個位置我都幾猶豫嘅，應該拼薄脱啦，定係拼全包下放可以帶翻出嚟呢？入得爪 ，OK， 仲未走完，撥翻過嚟先。好，呢個位置可以再拼吸角。哇！竟然冇脱。嗱，咁呢度呢，就唔好入爪前面啦，要喺後邊吸角。OK， 靚啊！好，咁呢度簡單出咗4盒，佢台性都俾得好足你嘅，咁打唔打得出呢，就真係睇自己嘅實力啦。咁今日呢，我決定攞呢個銀河潮箱嘅獎品俾大家做抽獎嘅。咁只要大家喺限期之內呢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回答翻畫面中呢個問題，咁就可以參加抽獎啊！好，咁今集呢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